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就係2X 啦。咁今日咧就要介紹個程式，係啦，就係 SNOW 啦。係啦，咁我搞好到先啦。係啦，今日我係第一次係做群嘅拍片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就要自拍幾張啦，俾你睇啦。頭先狗仔啦，得意啦。咁你就係保存啦。保存咗之後，如果你唔想發送俾其他人嘅話，咁你就退出翻去嗰邊去溝通埋，因為你已經儲存咗喺你嘅相簿。拍過啦呢個啦，有啲我拍過，我就唔拍啦。呢個就好樣衰。我呢個啦。真有啲我真係冇試過咯，而且我覺得呢個幾得意。呢個我覺得係好靚，同埋呢個啦，仲有呢個梅花鹿。但係咧，我就有個覺得好唔好咧，就係咧，有時咧你要打開個口咧，佢先有啲特效出嚟，就比較麻煩，咁就會有可能比較核突啦。係啦，咁有啲係兩個就可以你同朋友一齊拍啦，咁就有唔同噶啦。係啦，暫時今日就講咗咁多先啦，咁俾你睇睇咗。好啦，暫時都係咁多先啦。仲有一個係想俾你哋睇嘅，但係唔知去咗邊。睇下呢個先啦，有冇啊？喺度，好搞笑啊！呢個係啦，咁今日就介紹咗咁多先啦，拜拜。